好多結咗婚嘅女人咧，都喺度糾結緊，顧得上仔女咧，又揾唔到錢。你揾到錢咯喎，又顧唔上自己啲仔女。仔女需要照顧，但係生活亦都要錢。照顧唔到自己嘅仔女咧，就覺得遺憾；但係袋裏邊冇錢咧，就覺得難堪。進退兩難嘅處境，你點樣揀啊？都係有遺憾。人生邊有咁多兩全之策呢？燕姐我後生嘅時候呢，何嘗唔係咁樣呢？嗰個時候啊，我經常孭住個仔做到半夜，到個仔夠年齡讀書嘅時候呢，我就將佢擺去寄宿學校啦。後來呢，佢哋慢慢長大啦，已經係成家立業啦。本來燕姐已經到咗退休嘅年齡，應該係喺屋企享下清福啦。但係到啲仔女需要你嘅時候，你係咪都係要義不容辭去幫下佢呢？其實人生啊，又點會有100%嘅稱心呢？我哋講嘅實在就係睇清生活嘅難，依然係唔肯低頭。我唔信年紀大咗呢，就只能夠係湊錢煮飯。我偏要趁自己有精力，做自己中意做嘅事，用自己力所能及為屋企添磚加瓦。亦可以俾支持燕姐嘅粉絲多一份放心嘅選擇。人生冇兩全，但求無愧於心，盡力就好啦。你哋話係唔係啊？